越住越细，越住越贵。住屋的问题一直困扰着香港这个国际大都市。今时今日的香港，私楼楼价高企，轮公屋喐啲就五六年起跳，有大量的基层市民长年就屈喺得一百尺左右的斗室，艰难求存。根据今年三月的统计数据，本港现时有约100,000间住用楼宇劏房，有超过226,000人居住。其实小朋友细嗰时瞓喺床度唔紧要，但而家大个啦，佢要做功课咧，只系可以喺房入面，一系喺床上面咯，系啊。而咪老鼠点啊，点啊跑呢度，佢都同我打捉老鼠，我哋房东都知道，好多老鼠啊，夜晚噼啪噼啪，我打鬼就咚咚咚咚，下就冇声音啦。佢因为成日都要求我哋搬走，即是说可不可以搬大一点，我说你弟弟一个人收入哪有可能可以搬大一点呢？这一天记者跟着深水埗区议员刘佩玉走访三户居住在这一区的劏房户，首先去到的是陈女士家。早晨啊，早晨啊，好好你啊，去打搅你，唔紧要唔紧要，快佬，我入唔到去嘅，你唔都出嚟啊？唔系，等唔该唔该，跟咗啦，系啊系啊系啊 ，OK OK， 系就系上次采访嘅，系。哦，我想问边个系边间啊？你闯下闯下先，好好好，系啊，小朋友。我哋而家系一家三口住喺度，住咗可能六年几咯，都差唔多六年几。呢间屋差唔多120尺，差唔多。跟住呢度系房厅，前面有两间厨房同埋厕所，都好细间嘅，系啊。其实小朋友细嗰时瞓喺床度唔紧要，但而家大个啦，佢要做功课咧，只系可以喺房入面。一系喺床上面咯，系啊，冇其他床上面做工，唔系床上面玩咯，其他地方即系冇办法玩咯，系啊。咁而家咧，你嗰呢度嗰个租金系几多啊？包埋水电费咧，可能5,900左右咯。其实疫情之前咧就好啲，可能三分一，但疫情之后咧收入减少好多，可能一半咯咁样。啱啱开始嗰时咧，疫情二月份啊，上年二月份。就我先生就失业了，因为屋企得佢一个人翻工嘛，我抽小朋友嗰时咧，小朋友又停学，又唔可以翻学，我想翻兼职都唔得，所以咧咁佢失业几个月，跟住咧就转咗份工，佢收入咧少咗好多。之前可能做维修啊嗰啲装修嗰方面嘅，咁啊有时开业咧可能会多啲，一个月可能有时多就有20,000蚊嘅，咁啊，但系而家咧，疫情之后就嗰份工就冇啦，系佢可能老细就执啦，跟住咧转咗份仓务员咯，而家12,000蚊咁样啦。疫情之下，先生工作唔稳定，陈女士一家面对住唔细嘅生存压力，学校停课，连小朋友求学都出现咗好大嘅问题。系啊，因为劏房装唔到嗰、那个。不是装不到，是要得一条线可以上WiFi 的，但是呢又很贵，300多元一个月，又很慢。因为我试过，我刚刚搬进来的时候，2015年的时候，我又装过一条 WiFi 的，成日断线，很慢咯，捞都捞不到。那上网课他要视频咯，都不得，肯定不得了，我就没再装了，我就自己开上了个台咯，那无线上网的，给他上网课这样咯。系啊，乖啲喎你，听妈咪讲啊。好啊，你话暑假有冇参加啲暑期班？有啊，好多。佢画画攞个奖啊，去攞奖品啊。系啊，恭喜晒喎！系啊，睇下先，俾姨睇下嗰张画系点样嘅先。亲子嘅，呢个字系我写嘅。哇，好靓啊！你写得都好靓。颜色佢油噶，系啊系啊，系啊，颜色佢油。颜色系油噶，佢油噶系啊。你讲下，你讲下幅画。为什么？对啊，这是什么来的？爸爸辛苦赚钱，养屋企。是啊，爸爸辛苦。愿望，因为到现在未审查，我不知道
呢排會唔會排到我啦？但係因為我知道好似今年年尾有個咩煙華街有個係啊係啊，我都諗住申請噶，係啊係啊，如果可以申請到咧就。等工我就輕鬆啲咯，係啊，嗰邊希望快啲上工。係啊，都係希望快啲上工咯，最好係快啲上工咯，係啊，係啊。穿過幾條街同埋後巷，我哋輾轉嚟到第二位劏房户柴女士嘅屋企。佢間房構成非常曲折，喺採訪嘅時候先知道呢一間係由走廊加建而成嘅石面瓦鐵皮屋。而家得一個人住係嘛？主要係呢間房咯。都會點樣請人咧？漏水咯，係咪啊？啲係。你漏水咧？租金幾多度啊？租金都唔貴啊，也差不多2000蚊，現在3400。哦，3400係淨係呢個房間？啊，冬天冷，夏天熱啊，呢度。嗯、夏天那唔打夏天唔打空就唔得噶，冬天就冻，那是铁皮房嚟噶嘛呢、這个？上面系咩啊？石棉瓦嚟噶。哦，石棉瓦。啊，铁皮屋嚟噶，那漏水啦，我日头我都去麦当劳摊冷气，呢度唔打冷气唔得噶，我瞓觉要打呼吸机，空气唔好唔得噶。嗯。咁你嗰个天花嗰度点样？你咪要老鼠，我惊老鼠。爬出嚟，我爭翻呢度嘢嘛。咁咁熱咧，而家嗰啲水電費幾多錢一個月啊？差唔多七百蚊啊。七百幾？慳有冇慳翻？差唔多1000蚊都差唔多啊。要電啊，要沖涼要電啊，煮飯要電啊，全部都電啊。嗯。所以電費高啲。柴女士原本係同女兒一齊住喺呢度嘅。嚴重的鼠患同埋好污糟嘅環境，令到個女寧願借住喺深圳親戚嘅屋企，每日凌晨3-4點過皇崗口岸翻嚟香港翻學，放學就同媽咪食埋個晚餐就翻去深圳，就係咁樣走讀咗2年。中學畢業之後，個女就選擇咗翻內地升讀大學。佢唔敢喺呢度，因為老鼠點玩點啊跑呢度，佢都同我做老鼠，我哋房東都知道。好多老鼠啊！夜晚噼啪噼啪，我打鬼就咚咚咚咚，下就冇声音啦。嗯嗯，香港个医疗，有啲咩病啊？有想啊，有想过啊。系啊，但系你想对生活条件也差，你得去嗰度唔方便吗？我想去嗰度唔方便吗？周身肿啊，这有的院谁有消肿了，好饭好多，行路都咋的，即系用拐杖啊，系啊，拐杖，啱我见你话啱啱出院系咩事？小肠癌啊，我医疗好啲啦，翻深圳看病我麻烦啲咯，担心啊，担心也没办法啊，但是我大叔我不跟他说吗？回去看。读书我费事话俾佢知嘛，分担佢啲精力嘛，几个人手事啦。就大家心愿。就公务啊，等公务就环境好啲啦，起码空气好，落下同埋天气啊好啲啦，呢度落下好唔方便噶嘛。第三位劏房户黄女士嘅屋企，距离呢度冇几远。是一个跟第一户差不多大的空间，在里面就住了一家四口，见得更加逼仄。母女之间也都因为这个细小的空间，偶然都会发生一些令人无奈的冲突。王姑娘现在都是申请公屋啊？是啊。什么时申请的？2013年开始。2013年申请，到现在其实都差不多8年几了。是啊。因为他都说在这里轮候，但是我都不知道要等到几时。那开始派公屋没啊？没有啊，因为我去即是他说叫我上网查或者去房屋署那里问，都说还有30000多人在我前面，但是我都不知道为什么。那你几多人申请啊？4个人、我们一开始是申请从展示区的，都是要排到现在。所以咁样4个人住呢啲环境就你自己睇啦，系嘛？
系好逼，要好乜嘢啊？我两个铺喺入边咯，两个女女就开 sofa 重瞓咯，就系咁样咁逼嘅咯。食饭啊，系开张折台咯，喺呢度食咯，坐 sofa 咯，两个坐嗱嗰啲凳咯。小朋友有时候做功课，因为我哋食住饭嘅，即系佢唔够，即系冇位置啊嘛。咁个小朋友就入房做咯，但系唔够光咯，个光管。始终你从入边系冇灯噶嘛，净系靠上边嗰盏灯就唔够光咯，就系咁样做咯，冇办法。之前疫情就比较严重啲啦，系啊。但系佢有冇受到疫情嘅影响？个经济嘅收入会唔会受到影响？梗系有啦，因为个个月都系开锁十几日到嘅啫嘛。好似上个月咁样转咗好多次工，先做咗十八日，唔知十九日。转了几次，做两三日又冇又冇工开，做两三日又冇工开，都系咁样咯。今日呢个月先做咗一个礼拜都唔够。咁喺呢度租金几大？五千五咯。5500啊？系啊，五千五蚊啦，呢个地方咯。连水电费？连埋水电费差唔多要7000左右咯。咁个生活压力咪好大咯？因为开支啊，每个月你净系计租金，你都要咩啦？两个小朋友要读书又要补习，你想想一个人做个压力有几大几烦先得啊？因为小朋友又细啦，我加上你一个人嘅收入，四个人嘅负担系好沉重嘅。所以点样悭啊？即系生活压力咁大，即系得你先生一个人。系啊，所以就系呢个问题，所以就冇得可以。唔通你唔食咩？就盡量喺即係家用嗰度買餸啊，慳啲咯，嗰啲咯。即係經濟差到真係交唔到租啊，或者係呢啲情況。有都有。係啊，因為咪同親戚朋友借咯，咁你冇計㗎，係咪？你交唔到租，你租金係唔可以爭㗎嘛，係咪？咁佢呢？你做呢度租呢度劏房？你一爭租，人哋都嗌你搬啦，係咪？點可以爭咧？咁咪自己攬辦法咯。佢因為成日都要求我哋搬走，即係話可唔可以搬大啲？我話你爹哋一個人收入邊有可能可以搬大啲咧？佢話我同妹妹兩個人一個空間都冇，連做功課個空間都冇。佢話即係太窄啊！即係太逼嘅，佢有時候佢自己即係讀完書，即係放咗學有功課多，佢都情願喺出邊，即係或者去麥當勞啊做功課，做曬啲功課先翻嚟。即係佢唔想人哋住，變到佢住呢啲地方咯。穩定咗小朋友唔需要，即係大過咗可以獨立嘅，咁咪起碼都要去揾。啲 part time 係做下嘅，咁如果唔係你一家細考，個小朋友都用過都要繼續讀書噶嘛，梗係要幫補下家庭啦。如果唔係，我老公佢唔係固定噶嘛，佢有時候有得做，有時候冇得做，咁誒手停口停，咁誒生活點過啊？你知道香港地噶啦，咁樣生活真係好難捱嘅。劉佩玉話：粗略估計。正是计佢位于深水埗的选区，就已经有接近250栋私人楼宇，有九成都是劏房，而每一户劏5至7个单位来计，一个小的选区可能已经有几千去到10000个劏房户。刘培玉说，在他自己接触的劏房户里面，大多数都已经轮候了很多年的公屋。因為其實大部分的劏房或者是輪候拆的一些人士，其實他們都申請公屋都是很多年的了，即是現在因為那個公屋的供應是太慢了，所以其實基本上最少都5-6年的輪候的時間，甚至乎呢有些我們都處理過是10年啊10多年都有的。那我們譬如他們有什麼困難，我們會幫他們寫信啦，給房屋署，希望可以加快去公屋啦。也都有他們可能申請公屋期間，可能他們又有什麼困難，我們會譬如轉介一些社福福利署，或者轉介一些坊間上面一些合適的一些
機構係去幫佢啦。即係的確嘅係會有無奈嘅時候，或者係泄氣嘅時候啦。因為畢竟係香港個房屋問題都唔係話一個小區嘅問題，由中央到特區政府都意識到係住房嘅問題係一個係核心深層次嘅矛盾。咁我哋過去十幾年其實真正可以成功到嘅個案，可能即係一成左右。咁我自己的心態就是我盡力去做啦，即係喺作為我自己作區議員的角色，利用區議員的一個身份係同政府部門可以係寫信俾佢哋，將街坊的訴求話俾佢聽。最終其實要解決房屋問題一定是要政府出手啦。好在我哋有中央好大力的支持啦，香港。咁我對即係香港解決房屋問題係由中央嘅咁強大嘅支持，我係有信心嘅。港區國安法同埋香港即係完善香港選舉制度之後咧，其實有一個政治嘅環境開始係比較平復之後咧，其實由我哋中央到特區政府到我哋所有即係建設嘅力量，都係集中精力去改善民生，係要放低一啲可能喺一啲區域上面嘅分歧，而去集中力量去解決房屋問題咧。我相信咧係有希望嘅。希望他們盡快上樓，這個是這麼多年都是有這樣的心願。